今日咧，我會教你5個嘅基本功能喺個三星機裏邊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撳 subscribe 啦！咁我咧就即將開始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會做下一啲 research 啦，揾下啲相片啦。OK， 我哋通常都會去 Google 揾啲相片嘅。咁譬如話有呢個相片之後，咁我哋就會想 share 俾人哋嘅。咁通常嚟講咧，啲人就會咁樣啦，即係就撳呢兩個掣，就做一個 screenshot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去 share 俾人哋嘅。咁其實呢個方式咧係 OK 啦，冇問題。但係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話，你連呢一紮嘢啊，我講緊係呢一紮嘢咧都出現咗嘅。但係因為你係 share 緊呢一幅相嘛，即係呢一幅相嘛，唔係呢一紮嘢嘛。咁啊，通常嚟講咧，呢一個咧係最唔好嘅方式咧，去 share 去分享你嗰個嘅截圖嘅。咁咧應該點樣做咧？第一樣嘢咧，你就要去zoom in，見唔見到？咁見到咧就有黑畫面啦，見唔見到黑晒噶啦呢個畫面？跟住之後咧，你喺度側邊，你係可以拉出嚟 ，OK？ 有一個 AI 智能，我哋就之後撳一撳佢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可以咁樣框咗佢啦。你會見到咧 AI 咧就自動幫你框咗呢樣嘢。而家咧你係可以唔使下載呢一個截圖，直接撳分享。咁你會見到咧上面呢一 part 咧話明俾你聽啦。如果你分享咗完之後嘅話咧，佢會自動delete 嘅。咁我譬如話我分享完之後嘅話，咁我咪自動佢幫我 delete 咯。咁你呢個截圖咧就唔使 keep 喺個電話裏邊，就唔使嘥咁多位嘅。因為好多人咧就係有個截圖嘅 folder 啦，就好多呢啲多餘嘅截圖。咁其實咧而家咧三星有個新功能咧，就係你一分享咗之後嘅話咧，咁就變咗佢就會幫你去 delete 咗嘅。呢個就第一個功能啦。咁譬如話第二個功能就係話，我想將呢個係做一個貼紙嘅，你係可以跨咗佢之後嘅話咧，你就要撳實佢啦。你會見到咧，佢係會拉咗出嚟嗰個嘅相啦。咁嗰個背景咧就冇咗嘅。之後咧，你拉咗出嚟之後咧，佢係可以問你，你係咪想成為一個貼紙？咁你撳呢個掣之後嘅話，咁佢就會出現咗呢樣嘢啦。你想做咩嘢貼紙咧？咩嘢顏色啦？咁你就撳完成。你完成咗之後嘅話咧，就成為咗一張貼紙啦。而家咧，你係將呢個貼紙係可以用去 WhatsApp 裏邊啦，你係可以用去你嗰個短信啦，如此類推嘅。第三樣嘢，譬如話，喂，你有成紮英文啦 ，OK， 我入去呢度之後，你會見到咧有好多英文字嘅 ，OK， 嗱呢度成紮英文字，而你真係唔識睇乜嘢呢啲咩意思嘅。而家咧，你乜嘢都唔使做啦，因為之前你都知道啦，我哋成日都話，撳呢個掣，撳嗰個掣，可以將你啲成篇嘢翻譯嘅。而家咧，你撳實嗰個掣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你係可以撳翻譯，跟住就之後咧，佢係可以將你成篇嘢咧就轉咗去中文噶喎。你撳一撳佢，你就係揀乜嘢啦？譬如話我想揀日文啊，或者粵語啦，你會見到咧成篇嘢係幫你做晒噶喎。跟住之後咧，如果你撳呢個手指，你係一路可以咁樣去掃啦 ，OK， 一路褪啦，咁咧佢一直咧都係幫你翻譯翻去廣東話嘅。好啦，咁樣褪啦，你會見到咧全部啲嘢咧係自動幫你轉晒去中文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第3同埋第4個功能啦，非常有用啦。試下用呢一個，用完之後咧撳翻交叉，咁就 back to normal 啦。最後一個功能咧，其實呢個都幾有趣嘅。當你有黑白相啦 ，OK，photo， 咁咧就之後咧，當我呢度有好多黑白相，啱唔啱？咁譬如話我就想下載啦 ，OK， 咁咧 zoom in， 呢就之後就用 AI 智能，呢就之後咧跨一跨佢，咁咧 AI 智能咧就幫我跨咗呢一幅相啦，見唔見到？咁你就之後咧，我哋就撳去下載啦。點解我要下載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去翻呢個 gallery 啦，即係我哋個相簿啦，揾翻呢幅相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拉上去，拉咗上去之後嘅話，你知唔知道三星咧係可以幫你自動填顏色嘅喎？OK，撳一撳呢個掣，咁咧而家咧 AI 咧就會幫你填呢個嘅顏色啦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你係可以 save 咗佢嘅喎。見唔見到？
無論如何你乜嘢黑白相都好，三星機咧就會自動就覺得呢個係黑白相喎，佢可以幫你填顏色嘅，就係咁樣樣啦。OK， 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。記住可以分享啦，可以 download 啦，你中意做乜都冇問題㗎。OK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